好啦，翻嚟啦。嗱，咁今日咧，我哋會講我哋嘅 Microscopic One 嘅，咁希望4堂搞掂啦。如果4堂搞唔掂先算啦。咁未開始講之前咧，就希望大家睇一睇份屋史嘅第14頁，係啦，屋史嘅第14頁，我會由講咗最尾嗰 part 先，大概希望大家提一提嘅嘢啫。第14頁大家見到個 Final Reminder 第80張 slide 嗰度。係啦，嗱咁呢一份嘢咧本身就俾方科睇嘅，所以就預鬆咗啲啦，係啦，所以就預咗80頁嘅。咁係啦，咁希望講得晒啦。咁樣睇翻先啦，80頁嗰度純粹話翻俾大家知道你要做啲咩嘅啫。嗱，2012年出嘅時候留意翻啦，基本上佢嘅 MC 係出咗3條，不過 long play 係出咗6分嘅，係啦，咁都算唔少㗎啦，叫做係啦，出咗唔少嘅。咁希望大家留意翻啦。咁點解呢一課我會擺喺第一課，同埋我會連埋 Microscopic 2同埋呢個第12課一齊温咧？就因為呢3課啦，基本上温嘅方法咧都一樣嘅，無非都係記翻住佢啲 terms 㗎啫，係啦，無非你都係要温翻你啲 terms。咁所以點解今次話俾大家知叫 Plan T 就咁嘅意思啦，就因為無非希望大家知道啲 terms 嘅啫。OK， 就係咁啦。咁好啦。喺未開始呢一課之前，咁希望大家有印象就係話呢一課大家會記得係關咩事呢？大家至少都可能會感受到就係關 bonding、ionic bond、covalent bonds 嘅，係咪？至少有呢個印象先啦。但係除咗呢兩樣嘢之外，仲有冇其他嘢呢？咁樣今日我會執埋嘅就執埋其他嗰 part 啦。咁希望大家知一知先啦。第一件事，嗱呢個我寫得啦，你可以唔使寫啦，反正大家會見翻原片嘅。嗱好啦，關於 atomic structure 嗰度，至少大家知道3嚿嘢啦，一個叫 proton 啦、neutron 啦、electron 啦，呢3個冇爭議㗎啦，應該大家知嘅。嗱呢一嚿嘢我斷估大家都知道 proton、neutron、electron 係帶正定帶負啦 ，proton 係帶正啦 ，neutron 帶唔帶正負啦 ，electron 係帶負嘅，至少記得呢一個先啦，帶正 electron 帶負嘅 ，neutron 係乜都唔帶嘅，至少記得呢樣嘢先，知一知就算㗎啦，得唔得？好啦，跟住除咗呢一樣嘢之外。仲有啲咩要知道咧？呢一 part 你開始要知啦，就係話我哋要知道 proton、neutron 同埋 electron 帶出嚟嘅 mass 係啲乜嘢 ？proton 同埋 neutron 嘅 number 加埋就係我哋平時講嘅。同埋 neutron 加埋就係我哋平時所謂嘅 mass number， 而純粹 proton 自己嘅話，呢個就叫做 atomic number。大概知一知先啦。嗱，咁如果唔記得咗嘅話，大概提翻先啦。咩嚟嘅咧？咁樣 atomic number 純粹係用嚟認翻嗰隻 element 係啲乜嘢嚟嘅啫。認翻隻 element 係啲乜嘢？咁一陣我會去翻份 notes 嘅時候，我都會大概再提翻嘅。咁就認翻個 element 係乜嘢啦？因為各自個唔同嘅 element， 佢嘅 proton 嘅 number 都會唔同啊嘛。咁即係擺明係唔同㗎啦，即係大家係 unique 嘅。所以咁嘅時候，各自個就會俾人安咗嘅 atomic number 落去啦。此其一。第二件事，咩叫 mass number 咧？點解我話係 proton 加 neutron 咧？就因為mass number 本身係 proton 加 neutron， 本身仲想加埋電子 electron 嘅，但係因為 electron 本身個 mass 實在太輕啦，我哋係唔理嘅。所以咁嘅時候，啲人就話好簡單啫，所以就 proton 加 neutron 就變成 mass number 啦，得唔得？而呢個 mass number 咧，亦都會有人引申做第二個 term， 就叫做 isotopic mass。呢個會少見少少，係啦，即係喺平時你本書都會少見啲嘅。不過希望大家都知一知啦。所謂嘅 isotopic mass 其實只不過係話俾你知一隻 element 嘅 mass number 係乜嘢咧，咁就叫做 isotopic mass 啦。
當如果啲 isotonic mass 各自各拉翻 average 嘅話，各自各拉 average 嘅話咧，就係我哋平時所謂嘅，你見到個咁大格仔，即係話俾你知究竟幾緊要啦，就係呢一個啦 ，relative atomic mass 啦。咁得，呢個就係個 relative 嘅 atomic mass 啦。要知幾樣嘢。嗱，前面嗰 part 啱啱講嗰啲 atomic number、mass number 嗰啲點樣計咧，純粹只不過係 MC 位嚟嘅啫。但係你見到我寫成咁嘅話，你就知道 relative atomic mass 就係我哋而家呢一課第一樣嘢 long term 會牽涉到嘅東西嚟啦。咁希望大家至少要知道嘅就係乜嘢叫做 relative 嘅 atomic mass 啦，乜嘢，跟住仲要知道點樣去計呢個嘅 relative atomic mass 啦。得唔得？我一陣會講埋呢一度嘅，大概話俾你知發生咩事啫。好，完咗呢一度之後就到電子啦。嗱，講咁耐我亦都係講咗 proton、neutron， 都未講到 electron 嘅。咁 electron 做乜嘢咧？就提翻俾大家知道 ，electron 本身個排位係唔同噶嘛。各自個排位唔同嘅，例如281帶281啦，呢一度就牽涉到個 electron arrangement 啦。咁佢哋 electron arrangement 會有咩特別咧？咁樣會牽涉咗一條 rule 嘅，就叫做 octet rule。咁得嗱，暫時去呢一度，關於 atomic structure 嗰度，你要知道咁多嘢啫，咁得，只知道咁多嘢。跟住嗱，希望大概你完咗今日嘅嘢。至少呢一度啲嘢你會識 flow 先啦 ，OK？ 嗱，如果想抄嘅，你而家抄啦，一陣我會查㗎 ，OK？ 好，搞掂啱啦。好啦，如果得嘅，我哋就去到寫晒啦嘛。得嘅話。就去到份 notes 嘅第2頁啦 ，notes 嘅第2頁，即係個 slide 嘅第7版。嗱，頭嗰6版其實就方科應該識嘅，如果假設唔識嘅嗱，就算當你唔識都好啦，當你唔識都好啦。第1版嗰啲嘢其實就純粹係記翻方科嘅啫，咁你可以你唔知係冇所謂嘅。例如 atom 嘅定義，我哋唔會特登去嘥1分嚟問你 element 嘅定義，亦都唔會特登嘥1分嚟問你 atom 嘅定義㗎啦，得唔得？而 atomic symbol 咧，亦都唔需要太嘥時間去背嗰20個啦。你到時拜託你將最尾嗰班 strap 一聲搣咗佢就 OK 㗎啦，得唔得？要去嘅就去到第2頁嗰度啦。嗱，希望大家至少知道嘅就係去到第7版 atomic number and mass number D 嗰度。嗱，正常嘅 notation 係咁嘅。嗱，你唔記得 X， 即係你唔記得 A 同 Z 嘅意思係乜唔緊要，但係至少我希望大家知道幾樣嘢啫，就係話至少你知道大嗰個數字係寫上面嘅，咁樣大嗰個數字寫喺上面嘅，細嗰個數字係寫下面嘅，大嗰個數字即係我哋所謂嘅 mass number。樓下嗰個就係個 atomic number。舉個例，但係如果有人無啦俾個咁嘅東西你，例如俾個咁嘅東西你，咁即係想講啲咩咧？就話俾你知道而家呢個 bromine 嘅東西啦 ，bromine 嘅東西啊，係啦，就話俾你知道，而家有隻咁嘅嘢喎，佢嘅 atomic number 係39，mass number 79啦。至少要知道點樣去拎翻牽涉嘅 information 出嚟先，得唔得 ？OK，
一係佢就提咗你啦，冇提到嘅，咁你就要自己計啦。OK， 有冇問題先？關於 mass number 同埋 atomic number 嗰度，咁個 mass number 同埋個 atomic number 有咩作為咧？咁啊，睇翻第7頁先。atomic number 話咗俾你知啦，佢係提咗一樣嘢俾你知道 MC 啫 ，MC 你要温嘅，就係話你要知道 atomic number 係話翻俾你知道 proton 有幾多粒 ，proton 有幾多粒，此其一。第二，如果係牽涉 atom 的話，強調呢一句，如果係牽涉 atom 嘅話，就順便等於 electron 嘅啫，咁得。如果係 atom 就會係等於 electron。嗱，點解我講到咁咧？因為呢個世界唔係全部都係 atom 嚟噶嘛，可以有 ion 噶嘛。如果有 ion 嘅話，咪衰咗咯，得唔得？咁所以呢一度係純粹呢一刻温 atom 字先係啫。第二件事就去到第8頁啦，即係第8張 slide 隔離嗰度。mass number 係等於呢個 proton 同埋 neutron 嘅 number 嘅，咁即係咩意思咧？即係話憑住個 mass number 同埋個 atomic number， 你可以知道幾樣嘢嘅。atomic number 你知道個 proton、electron 嘅 number，mass number 你可以知道埋個呢個 neutron 嘅 number 啦。你可以知道埋 neutron number。點解？就因為 mass number 係 proton 加 neutron 啊嘛 ，proton 加 neutron。atomic number 係 proton 嚟㗎嘛，即係 proton 減 neutron，sorry，proton 加 neutron 減翻 proton 嘅話，就自然係翻個 proton number 啦，得唔得？即係簡單啲嚟講就係個 mass number， 只要減翻個 atomic number 嘅時候，你就會知道，你嗰刻就會知道 number of proton，number of neutron 㗎啦。得唔得？都係 MC 嚟嘅啫，只要咁樣夠㗎啦。OK， 就係咁。有冇問題 ？OK 啊嘛。好。如果 OK 的話，就去第11張 slide 啦。嗱，咁都係嗰句啦，9同10都係純粹起翻中4嘅啫。咁樣繼續去啦。咁樣去到11嗰度，11嗰度 isotope 個定義。背咗佢，係啦，個定義背咗佢。嗱 ，log 第二樣嘢希望大家知啦，就 isotope 嘅定義。咁嗱 ，isotope 嘅定義咧，舊年同前年都係冇問過，即係2013同埋2012都係冇問過嘅。咁希望大家留意啦 ，isotope 嘅定義係乜？係啦，得唔得？係咗先啦。嗱，你寫嘅時候可以寫幾樣嘢，你可以寫嘅就係話 isotope 係有，我咁講啦，你可以話佢有the same。number of protons 而有唔同嘅 number of neutrons 係啦，呢個係第一隻寫法。或者你可以寫話，即係你可以唔寫number of neutron 或者 number of proton， 可以寫proton number、neutron number 都得嘅，冇所謂。最緊要我見到就係 same 乜乜 difference 乜乜，當然個乜乜同乜乜就唔好寫過啦，得唔得？第二意思就係話你可以話俾我知，就係佢有 same elements 啦。但係佢個 mass 係唔同嘅 ，mass number 係唔同嘅 ，OK？ 有冇問題？就係咁樣啦 ，OK？ 好，搞掂。呢個係第一個會牽涉嘅 definition 就係呢個 isotope 啦，而且應該係第二個嚟嘅。我講漏咗一個就係第13頁嗰個啦，13頁嗰個就係叫做 relative atomic mass 嗰個啦。好嗱，12個 slide 同埋12個 slide 同埋13個 slide 一齊睇啦，就係話俾你知道啦。嗱，你見到第12張 slide 嗰度啦，我特登強調咗一個位嘅，就叫做 based on carbon 12等於12.00 atomic mass unit 呢一個。嗱，呢一個嘢係咩嚟嘅咧？嗱，你可以唔間嘅話就唔間住都得，冇所謂嘅呢個位。咁呢個位想話俾你知做乜咧？就係話以前啲古人咧就純粹揾 carbon 12嚟去做個參考嘅啫。係啦，咁嘅意思係啦。咁點解唔揾其他？點解唔揾 N 或者唔揾 H 唔揾其他咧？就因為當時嘅古人即係揾到 carbon， 所以就純粹是但揾 carbon 出嚟嘅啫，無傷大雅嘅，照寫咗佢就 OK 㗎啦，得唔得？所以點解啲人成日都話咩 based on carbon 12等於12，就係咁嘅意思啫，就係當時啲人揾嚟做參考嘅，所以先會得到而家你見到嘅 relative atomic mass 嘅東西。咁好啦，你而家見到就係話去到第13嗰度啦，13嗰度。好啦，13嗰度啦，你見到就係 based on 呢個 carbon 12等於12.00嘅 atomic mass unit，
relative 嘅打錯字 atomic mass。relative atomic mass 啦，就等於 average mass of an atom of the elements。呢個係第一分，得唔得？呢個第一分。第二件事都講成2分咯，咁即係反而仲有1分啦，就係、是、上面嗰句啦 ，based on carbon 12等於12.00 atomic mass unit 啦，得唔得 ？OK， 就係咁樣。留意翻嚇 ，based on carbon 12等於12.00 atomic mass unit， 你可能覺得死啦，我唔記得 atomic mass unit 啦，你到時唔寫係唔會死嘅，得唔得？你只要寫俾我知 average mass of an atom of the elements based on carbon 12等於12，就算你12.00都冇埋都唔緊要，12你12C 等於12，收貨㗎啦，得唔得？完 ，OK， 你唔識 atomic mass unit 都唔會死嘅，2分啫。OK， 咁希望大家知道個定義啦，此其一。第二件事就係要知道 relative atomic mass 個計法啦。咁、個計法我諗以大家嘅智慧應該唔會話唔識計嘅，我估。咁樣就係個 isotopic mass， 即係所謂大家所謂嘅 mass number。mass number 乘翻佢嘅 relative abundance， 再加埋其他嘅 isotopic mass 同埋 relative abundance， 加晒佢就會計到我想計嘅嘢啦，得唔得？咁樣嗱，我是但睇一個。例如我用第16頁嗰個做例子，sorry 冇啲16個 slide 係啦，冇16頁16嘅 slide，OK， 16個 slide 嗰度就話俾你知啦，而家有隻咁嘅嘢啦，就有隻potassium 嚟嘅 K 啦，就話俾你知道佢嘅 relative abundance 同埋 isotopic masses 啦 of potassium 就話俾你知啦，39K、40K、41K 話晒啦，咁。嗱，你見到啦，寫嘅時候咧，39、40、41咧係寫上面，但我特登冇標到個 atomic number 嘅，冇標到你唔需要同佢擔心，冇標就冇標啦，自己睇翻個 periodic table 係唔會死嘅 ，OK？ 咁好啦，咁、個 abundance 點計法啊？咁樣睇翻啦，純粹好簡單啫，39係上面個 isotopic mass， 見唔見到 isotopic mass 39係寫咗嘅，乘翻 relative abundance 93.26， 呢度第一 set。再加埋其他嘅40、0.012、41、6.73、40乘0.012呢度啦，第二抽41同埋6.73%呢度第三嚿嘢，呢度乘晒之後再加埋晒一齊就會等於39.14嘅，就係咁樣留法啫，有冇問題？呢、個應該唔係太難計嘅。嗱，咁有啲人咧會唔知點解問呢個問題，就係話 Cam 究竟要留幾多個 significant figures 呢個問題嘅。咁順便講埋啦，如果你唔識留嘅，留2個得唔得 ？Cam 計數嘅時候留答案係留2個小數點位，2個 decimal places。如果係步驟留3個，得唔得？呢個係最穩陣嘅方法嚟㗎啦，2個同3個唔識做啦 ，OK 就係咁。呢個係第一隻嘅問法，關於 relative atomic mass 嘅。第二隻我想講嘅就係留下第17個 slide 嗰度啦。嗱，少少時間睇一睇條圖先啦，30秒啦，睇睇。好易大家聰明嘅應該睇晒啦，未識嘅唔緊要睇睇先啦。咁樣嗱，嚟啦，呢個第二隻嗱問呢個 relative atomic mass 第二隻嘅東西嚟嘅。第二隻做咩咧？就話俾你知道，今次咧就調翻轉啦，今次我並唔係想求個 relative atomic mass 嘅，我並唔係想求個 relative atomic mass。今次我反而調翻轉，想揾翻個 relative 嘅 abundance， 得唔得？係啦，今次我純粹想揾翻嘅 abundance 啫。咁點算啊？咁就睇一睇啦。而家佢話俾你知道啦，個 abundance 咧就唔知嘅，就話俾你知道個 mass 係63.5啫，要你去計翻嘅 abundance 係幾多，得唔得？咁好啦。MC 係問過一次嘅，得唔得 ？MC 問過一次，但係 Longpad 就未問過嘅。好啦，咁做乜咧？睇睇先啦。我哋通常會做嘅就係叻咗先啦，係啦，你見到係叻咗先嘅。MC 就當然唔需要太嘥時間，自己由叻 X%， 唔需要咁樣啦。但係而家我當係 Longpad 咁做一次俾你睇啫。而家就話你叻咗是但一個 isotope 係 X% 先，第一。第二件事就叻埋第二隻 isotope 就係100減 X 啦，
100x 嘅 percent 啦，咁得100x 嘅 percent， 我寫多咗啦，呢、個就咁得 m 係啦，咁做法啦，跟住當翻一個 unknown for 一條 equation 咁計法，你最後就會計到 x 係等於72.5嘅。但係計咗之後，唔好咁快睇住啊！計咗之後，72.5係邊一個咧？因為你啱啱叻嘅時候叻咗63嚟嘅，叻咗63係 x 嚟嘅，咁即係63係72.5啦。第二個就係100減翻72.5即係27.5啦，咁幾錢啫？得唔得？有問題 ？OK 嘛？就係咁嘅東西啫。咁嗱，當然啦，到時你驚嘅，你可以驗翻個數啦，係啦，到時驗翻個數，發覺哦啱嘅63.55啦，咁就收貨啦。OK， 搞掂。呢、個就係提翻你點樣去計翻個 relative 嘅 atomic mass 啫。好，跟住就去到第4頁啦，第4頁第19張 slide 啦。好啦，第4頁第19張 slide 做咩咧？嗱，我哋講咗 proton、electron 嗰扎嘢，proton、neutron 嗰扎嘢啦，都係時候要有 electron 啦。electron 就關乎呢個 electron arrangement。咁好啦，未講 electron arrangement， 即係未講到2881之前，大概提翻幾樣嘢先。就話你見到第19頁嗰度，我有一樣嘢係一定要提大家嘅，就話我哋一層電子層可以裝到幾多粒電子咧咁樣。嗱，第一層2粒，第二層8粒，第三層18粒。點解？睇呢一度啦，原來係 maximum number of electron which an electron shell can occupy 係等於一條式嘅，希望大家解解釋啦。2n 2次方。嗱，呢個位雖然你係 MC 嘅啫，即係學 MC 嘅，但係如果你唔記得嘅話，你咁樣衰咗一題就無謂啦，得唔得？2n 嘅2次方 ，n 係代表第 n 層嘅電子層。假設而家係第一層電子層嘅話，2乘1嘅2次方自然等於2粒，即係話第一層嘅電子層係可以裝2粒嘅，得唔得？假設第二層嘅電子層嘅時候就係 2n 嘅2次，即係2乘2嘅2次方，即係就8嚟嘅。如果係第三層嘅電子層嘅話，咁會點啊？2乘3嘅2次係18嚟嘅。嗱，呢個希望大家留意啦。18點解我咁講咧？就話俾你知道，我哋呢一度針對嘅係第三層嘅電子層。某程度上佢係，如果你真係想裝滿嘅話，係要裝夠18粒嘅，得唔得？佢可以裝到18粒，問題佢裝唔裝嘅啫，得唔得？即係佢會唔會裝到218度咧，就唔知啦。OK， 得唔得？就係咁啦。嗱，咁樣啦，跟住就去到第20張 slide 啦，去到20張 slide。嗱，咁嗰度純粹係話俾你知道，究竟你點樣去 show 翻俾人知道個 electron arrangement 嘅啫。嗱，如果假設睇得唔清楚嘅話，我將個 PowerPoint 擺上嚟我哋個 group 度啦，希望以大家應該睇到嘅，我睇到啦。咁樣嗱，咁睇翻先啦，就係話第一層嘅電子層可以裝2粒啊嘛，所以第一層 hydrogen 嘅時候第1粒冇事嘅。Helium 嘅第2粒都係冇事㗎，照裝嘅啫，所以就叫1同2，1同2。去到 Lithium 開始啦，第3粒啦，第3粒係裝唔到入第一層㗎啦，所以就要裝第2層啦。咁就21、22、23、24、25、26、27、28，裝到 Neon 啦。咁裝到爆咗咯喎，裝到爆咗之後就去到第21版啦，即係21張 slide 啦。你見到去到28之後咧，第三層電子層都係時候要 fill up 啦，咁就去到281啦，281、282、283、284，唔需要推到288 argon 嗰度。嗱，去到 K 嘅時候咧，我哋唔叫289㗎，就叫2881嘅，係啦，叫2881、2882咁去發，得唔得？嗱，好啦，以大家做咗咁耐，可能大家都知道斷估，大家都知道 Kelvin 係2882㗎啦，咁可能突然之間一刻唔記得咗變280，咁就自己講下自己啦。咁樣如果記得嘅話，咁睇埋隔離嗰版度22頁嗰度，點解會有2881呢一件事唔係289咧？就因為原來第三層嘅電子層本身係想裝18粒嘅，不過佢都知道去到第8粒已經 stable 啦，咁就梗係收手啦。所以咁嘅時候，呢、個就係叫做 Autet rule 啦。得唔得？呢、個就叫 Autet rule 啦。就話翻俾你知道，當有8粒電子嘅時候就 stable 嘅，咁呢個就叫 Autet rule。嗱，暫時呢一刻唔需要記個 Autet rule 嘅定義住，
去到 microscopic level 2嘅時候，有個更加清楚嘅定義嘅。呢一刻唔好記住啊 ，OK， 純粹要識得點樣去運用呢個 2n 嘅二次方同埋 octet rule 去排翻好啲電子就夠數啦。OK， 就係咁，就係咁啦。此其一。第二件事我要提埋嘅就係 helium 同埋 hydrogen 1同2。嗱，所以呢一段片係冇可能話出街嘅，大家聽到呢個咁奇怪嘅鐘聲係咪先？咁好啦，繼續啦。嗱，咁講先啦。係冇啊，等埋先啦都係。好嗱，咁第一同第二嗰度做咩咧？就係話咁俾大家知道 helium 同埋 hydrogen， 記住，第一同第二嗰個係唔跟 octet rule 嘅，得唔得？23頁嗰度就提翻你啦。23頁嗰提翻你就係話 helium 係唔跟 octet 嘅，順便加埋啊 hydrogen 都係唔跟 octet 嘅。咁佢跟咩咧？就係跟 duplet 嘅，就係你哋嘅33頁 ，sorry 23嘅 slide 最底嗰粒字，得唔得？最底嗰粒字，得唔得？佢係跟 duplet 嘅。呢個即係咩意思咧？就係話俾你知係當佢裝到兩粒電子嘅時候就 stable 啦，只係 for period 1嘅啫，只係 for period 1嘅啫。咁由於只係 for period 1啦，即係基本上都唔係全世界都用㗎啦，所以某程度上佢唔叫做 rule 嘅，係啦，佢唔叫 rule 嘅。所以啲人咧呢度係幾服下㗎。有啲人會衰咩咧？衰嘅就係有啲人會記錯咗 helium hydrogen 係 octet rule 啦，有啲人會寫咗話 hydrogen helium 係跟 duplet rule 啦，都係錯嘅，因為 duplet 得兩隻啫嘛，兩隻點可以叫 rule 咧？你只可以啱嘅，你只係話 helium hydrogen 係 follows 呢個 duplet 嘅 electronic structure 嘅啫，但係唔可以講佢乜 rule 乜 rule 嘅。OK， 就係咁啦。OK。嗱，當搞掂咗呢兩樣嘢之後，第二件事啦，希望大家會知嘅就係做個 periodic table 嗰度啦。嗱，一日未入到亞微波圖嘅一方之前，你仲有啲要知嘅，就係個 periodic table 嗰度嘅東西。咁 periodic table 有咩要留意咧？第一件事 periodic table 希望大家至少知啦，打橫打戙係咩嚟嘅咧？咁樣，同埋第二件事就係呢個 periodic table 係跟乜嘢排嘅咧？咁樣。希望大家知一知啦。咁第一件事，第一個 point 希望大家知嘅就係話 periodic table 本身係跟 atomic number 咁排嘅，即係跟翻你哋嘅第4張紙嘅第24張 slide。係啦，佢係跟 atomic number 咁排嘅，希望大家知一知。你可能聽完之後覺得好廢呢句説話，梗係跟 atomic number 啦，唔通跟 mass number 咩？但好可惜，我哋曾經有人試過錯呢樣嘢㗎，係有人寫過係跟 mass number 嘅，無謂啦，得唔得？所以跟翻 atomic number 大概睇嚟嘅啫。OK， 此其一。第二件事就係話個 periodic table 啦，有兩樣嘢㗎，一個叫 period。一個叫做 group， 嗱，希望大家至少知道啦 ，period 係打橫嗰個嚟嘅 ，group 係打戙嗰個嚟嘅。希望大家至少知一知先啦，唔係嘅話，你咁樣錯咗，錯 MC 就無謂啦。因為有人試過俾人陰咗㗎 ，period 同 group 搞錯咗，人哋明明講 period 4即係打橫，佢係以為 group 4即係打戙，咁咪衰咗咯，得唔得？無謂啦，但真係有人陰到嘅，尤其是你考試嘅時候，好重係陰白痴嘢啦。OK， 咁好啦，嗱 period 同埋 group 打橫打戙啦，留意一樣嘢，我呢度純粹叉開少少啫。group 有一隻嘢係唔入 group 嘅 ，hydrogen 係永遠唔入 group 㗎，佢並唔係入 group 1嘅。如果你自己手頭上有任何錯嘅 periodic table 嘅話，唔該改啦，冇嘅。hydrogen 係唔跟 group 1，此其一。第二件事，我哋唔會再講 group 8㗎啦，我哋係講 group 0嘅而家。得唔得 ？Noble gas 嗰個講 group 0，並唔會再講 group 8㗎啦。
得唔得？好，咁做咩咧？咁樣嗱，我哋睇埋繼續睇埋落去咯噃。Group number 各自各當然有佢嘅 friends 啦。即係我會詳細講嘅就係佢嘅 friends in physical 同埋 chemical property， 呢個係你哋嘅 periodic table 最緊要個 part 嚟嘅，得唔得？即係話，就算 touch wood 你有一日唔記得咗，你以為 periodic table 係跟 mass number 算啦，你以為 hydrogen 係跟 group one 都算啦，但係至少希望你至少記到呢一度先啦，得唔得？就係、是、個 physical property 同埋 chemical property 佢哋各自各嘅趨勢係啲乜嘢？咁我哋要留意嘅咧就只係留意4隻嘅啫 ，group one、group two、group seven。同埋 group zero 嘅啫，得唔得？4隻。咁好啦，做咩咧咁樣？如果寫緊我等陣先啦。好，純粹好快睇啦，嗱。我哋而家會講嘅就係想講翻個 physical 同埋 chemical 嘅 property 有咩特別嘅地方？有咩特別地方？嗱，咁我會講咗 physical 嘅 property 先嘅，我會講 physical property 先。嗱，咁我當然係唔會逐粒逐隻字咁讀啦，就好晒啦，你梗係咪？咁我要講嘅，想話俾你知佢哋各自各嘅 trend 有咩相同或者唔同嘅地方嘅啫。嗱，睇睇 group one 先啦，我話俾大家知先啦。group one 嘅，你會見到佢嘅 physical property 嗱。我純粹講呢，我講嘅 physical property， 我講嘅最 general 嗰個先。一陣你會見到嘅有 melting point 嘅嘢嘅，你會見到 melting point。嗱 ，group one 嘅 melting point 你見到啦，係 decreases down the group 嘅。嗱，我講最 general 嗰個先，一陣再講埋其他。第一點27張 slide， 第27張 slide 就話俾你知啦。group one 嘅 melting point 係 decreases down the group 嘅。乜嘢叫做 decreases down the group 咧？即係話沿住個 group 由上而下咁殺落去，係個 melting point 越嚟越低嘅，越嚟越低。即係話越上嘅咧係越難溶，越底嘅咧就越易溶嘅。咁呢個就叫做 melting point decreases down the group 啦，得唔得？個字希望大家識得用，係啦。不過講真啦，呢個位係 MC 嚟嘅啫，我真係強調多次，都係 MC 位嚟嘅啫。OK， 咁你識認啦，至少識得認啦。此其一。第二件事，我會講埋嘅就係第6頁第31張 slide 啦。今次去到 group two alkaline earth metal， 你會見到佢嘅 melting point 係 decreases down the group 嘅，得唔得？嗱，佢呢一度講一次啦 ，group two 係 melting point decreases down the group 嘅，即係咩意思啊？即係話俾你知道 group one 同 group two 佢嘅 physical trend 咯，係一樣嘅呢個位。係一樣的 ，OK。好，第三件事我哋睇埋 halogen 啦。halogen 嘅話咧就去到第35張 slide 啦。35張 slide， 嗱放心，我之後會再慢慢詳細講翻其他嘅。咁樣35張 slide 你會見到啦 ，melting point boiling point increases down the group 㗎，調翻轉啦個 trend， 得唔得？個 trend 調翻轉，即係話越上嘅咧係越容易煲或者越容易溶嘅，但越底嘅咧係越難溶或者越難煲㗎啦，調翻轉嘅。OK， 同埋 group zero 啦 ，group zero 我哋就去到第37張 slide 第7頁啦，第7頁37張 slide 第7頁，你會見到嘅都係 melting point， 不過留意啦，係 melting point boiling point 今次依然係 increases down the group 嘅，得唔得？你見啲 increases down the group，OK， 就係咁，收唔收到先？嗱，即係純粹希望大家至少知道呢個 physical property 嘅 trend 先啦。佢一陣仲有啲細節位，我一陣會講嘅。咁細節位就去翻，一陣為咗先去翻啦。跟住去到 chemical property 方面啦。如果係關乎 chemical property 嘅話，我哋就去翻 group one 度睇先啦。無論 group one 定 group two 都好啦，18頁嘅18 slide 第 slide 18嗰度 slide 嘅18。
slide 18嗰度，你會見到嘅就係 alkaline metal 嗰度 reactivity 係 increases down the group 㗎 ，chemical property increases down the group， 即係話沿住個 group 由上面去到下面嘅話，越上嘅係越唔 reactive 嘅，越底嘅反而先係越 reactive 㗎，越底反而先越 reactive。此其一。第二次，如果係 group two 嘅話咧，就照舊啦。group two 都係第32張 slide reactivity 都係 increases down the group 㗎 ，reactivity 都係 increases down the group 㗎，得唔得？調翻轉啦，但係去到 group seven 嘅話就唔係啦。group seven 嘅話，你會見到就係36張 slide 啦。第36張 slide 嘅話，佢嘅 reactivity 係 decreases down the group 嘅，得唔得？調翻轉啦 ，OK， 完就係咁啦。咁所以呢一度大概隨機編翻到 summary 啦，你會見到就係話，如果係關乎個 melting point 嘅話 ，group one 同 group two 啦係 decreases down the group 嘅。group seven 同 group zero 咧就係 decreases down the group 嘅。而 reactivity 嗰度咧，調翻轉啦，呢個就係係啦，呢個就係 increases down the group 啦。而 group seven 咧就係 decreases down the group 嘅。而 group zero 因為 noble gas 啦，所以就唔使嚟㗎啦，得唔得？就係咁樣啫。有冇問題？搞掂，得唔得？關於 periodic table 嘅呢度收唔收到 ？OK 啊嘛。咁 periodic table 係咁多嘅啫，咁就完埋呢一 part 啦。OK， 我查咗一 part 先。講真都係 MC 嗰啲嘢嚟嘅啫，跟住去到 bonding， 但我哋講嘅係講到 metallic bonding 先。metallic bonding 希望大家知幾樣嘢。第一件事就係話，唔知點解大家對 metallic bonding 個 formation 咧就好似冇乜印象嘅，係啦。假設冇印象嘅話，咁希望今日聽翻啦，此其一。第二件事就係話，對於佢嘅 property， 希望大家都要知一知。property 嗰度，如果假設你唔夠時間嘅，至少我都希望你知一知啲 property 係乜先。我唔 expect 你知道點樣解啦，得唔得？唔夠時間嘅通常都，但係至少希望大家知道點樣去佢嘅 physics property 係啲乜先啦。OK， 就係咁。好啦，我哋睇一睇先啦，就去到第38頁嗰度，38頁 formation 嗰度，希望大家知一知就話呢一個係 long fact 嚟㗎。C 問過3次㗎啦，咁希望大家知38頁嘅成個38頁咯，成個38頁。好啦，咁做咩咧？就係話希望大家知啦，就係話本身 metal 啦係 lose 咗 outermost electron 啦，咁你至少寫到 lose 定係 outermost electron 先。第一，咁講真啦 ，metal atom 你唔會寫到啩？咁樣sorry 打多咗 S 添 ，metal atoms lose。呢個冇 S 嘅，係啦，少多咗一個，係啦，就係 outermost electrons 啦，呢個第一件事。lose 嘅 outermost electrons 呢個揀咗佢啦，此其一。第二件事，
第二點就後尾大家知就係話個 metal atoms 就會變成咗 positive ions 啦，變成 positive ions。呢度你唔識唔緊要，但係要講俾人知個 electrons are 係啦 ，electrons are delocalized 㗎啦，得唔得？間低 electrons are delocalized 呢個位。假設如果唔識算 delocalized 嘅話，你可以算翻 mobile， 不過唔係次次俾㗎，得唔得？唔係次次俾㗎，小心啲。咁拜託練翻識寫 delocalized 呢個字啦 ，delocalized 啦 ，OK 就係咁。跟住啦，第三件事就話好啦，甩咗電子之後嗰個 ion 同埋 delocalized 嘅 electrons 有咩特別啊？咁樣嗱，雖然話就話甩咗啫，但係始終佢哋都係帶正同帶負㗎嘛，所以佢哋之間係有吸力嘅。跟住仲要話翻俾人知呢個吸力叫咩名啦？就講俾人知 attraction between metal ions and delocalized electrons are metallic bonds 啦，得唔得？要話俾人知簡單嘅就係 attractions between metal ions and delocalized electrons， 得唔得？呢度簡單佢完，得唔得？好，跟住我哋會去嘅就去到呢個 metal 嘅 property。咁我哋 metal 嘅 property 咧，我哋呢一 part 就係會斟酌佢哋嘅 physical property 嘅啫。我哋只會斟酌佢嘅 physical property。咁逐個嚟講啦。第一件事你會見到嘅第一點就係第40頁啦。sorry 又講錯，第40張 slide 啦。好啦，我下次一頁咁印啦。好啦，40張 slide 啦，咁樣。咁有希望大家知一知嘅，我哋要知4點嘅啫，要知4點。咁就由40、41、42同43個大 topic 啫。第一件事，中二都知㗎啦 ，good conductor of heat 啦，得唔得？你間低個subtitle啦 ，good conductor of heat 啦。第二件事就係41個 slide 嗰度啦 ，good conductor of electricity 啦，得，呢係第二。第三就係 malleable 啦 ，malleable 一陣我會叫你畫畫嘅，調翻啲位啦，你嗰度有位要你畫㗎啦。跟住第四件事就係 ductile 啦，咁得4個字啫，咁4個字。好啦，呢4個字有咩特別咧？咁嗱，講真啦，1、2我唔需要詳細解啦，我估1係話俾你知係一個好嘅導熱體啫，即係佢傳熱傳得好好嘅，呢個第一件事。咁點解？因為電子係幫手傳熱傳得好快嘅。第二件事就係導電，呢個更加唔使講啦，電子本身帶 charge 㗎嘛，所以就不過都要簡單嘅就係話俾你知，本身嘅電係靠 mobile electrons 去導嘅，得唔得 ？metal 係靠 mobile electrons 去導電㗎，得唔得？嗱，呢一刻你唔會亂教 mobile electron 咯，細路仔都識啦咁樣，但係一個唔該你遇到 ions 或者遇到其他嘢嘅時候，我驚你其他撈亂咗，你教埋啦，冇所謂嘅。好，跟住。第三個啦 ，malleable 啦 ，malleable 同埋 ductile 咧呢兩個字，希望大家呢兩個 terms 唔好用錯。malleable 係咁嘅意思。假設呢一嚿叫 metal， 而家有一個力向上揼落嚟，係啦，我諗向上梗係有個力成揼翻落嚟啦。揼落嚟嘅時候變成咁嘅，得唔得？有個力向上揼落嚟嘅時候，令到嚿 metal 變扁咗嘅，得唔得？咁呢個就係叫做 malleable 啦，得唔得？ductile係點咧？就係咁啦，依然係一嚿 metal，不過係左右咁拉，令到變成條狀嘅東西，得唔得？咁呢個就叫 ductile 啦。OK， 好，跟住要做嘅就去到第44張 slide 啦。跟住去嘅就去到第44張 slide 嗰度。第44張 slide 想講咩？我呢一度我希望大家間低嘅嗱，導熱同導電咧就導電都問過嘅，導熱就算啦。咁
但係有個位係以前都成日問嘅，就係點解會有呢個 ductility 同埋有呢個 malleability 咧？即係簡單嚟講，就係啲人會問點解 metal 可以拉到變成一張拉到變成 wire， 或者可以揼到變成一張 sheets 咧咁樣。咁希望大家知個解釋，係啦，知個解釋。嗱，解釋做咩咧？就係話本身個 metal ions 咧係 can slide into another metal layer， 得唔得？留意嗱，我將呢句説話用翻中文解一解，即係話俾大家知就係話啲 metal ions 咧可以線落去下一層或者上一層嗰度嘅。咁線咗之後，咁咪可以變扁或者拉長咯，得唔得？嗱，你可能聽完之後覺得點可能啊咁樣？嗱，因為當喐嘅時候，電子係會陪埋佢喐㗎，所以咁嘅時候佢 magnetic bonding 就隨住電子嘅流動而喐㗎啦，所以咁嘅時候就可以 can slide into another metal layer 啦，得唔得？就係咁 ，OK。關於呢個 magnetic bonding 有咩問題先？magnetic bonding 我哋會習慣咁分開嚟温嘅。當然啦，如果你唔習慣嘅話，可以陪翻 metal 一齊温都冇所謂。但係因為都係嗰句啦，因為今次係特登想温翻啲 terms 嘅啫，所以我特登抽翻上嚟，就係咁嘅意思。好。